咁去到我哋嘅第8條嘅一條題目啦。咁首先啦，我哋要知道咧，佢哋嗰個能量係守恆嘅。咁跟住啦，先睇我哋嘅第一個點啦。佢呢度啊寫到明啦，冇勢能，勢能等於0。咁所以佢只有一個 Ke， 因為佢係有呢個初速度嘅。咁佢嘅 Ke 等於點？1/2 mv²嘛。咁我哋而家速度係 u 啦，咁所以就係1/2 mu² 啦。咁跟住啦，升到上最高點啦，我哋直線運動嘅時候都有講過啦。去到呢個 P 點啊，咁去到呢個 P 點嘅時候咧，佢嗰個動能咧就會轉晒做勢能啦。咁佢喺最高點嘅時候應該係順時靜止嘅。咁所以啊，呢度就會有佢個 P/E 啦。咁 P/E 等於啲咩咧？mgh。咁呢度係一個大間 h， 係啦。咁去到下面啦，去翻呢個位置咧，佢嘅勢能咧應該就會轉晒做所有嘅動能啊。咁所以啦，我哋會發現咧，佢呢一度啊應該係一樣嘅。咁啊呢一個位置啊，係啦，一樣。咁跟住去到最尾啦，我哋會發覺佢係再跌多咗落去啦。咁所以呢一度啦，佢嘅勢能係幾多咧？佢嘅勢能係負啦 mgh 啊，係啦。咁啊好簡單嘅啫。咁但係啦，我哋點樣先知道佢個 Ke 係乜嘢咧？咁其實上面有俾到提示你嘅，因為我哋能量守恆啊嘛，我哋呢一個 Ke 同呢一個 Pe 某程度上係相等嘅。咁即係話啦，我哋1/2 mu² 咧，其實係等於 mgh 咁樣。咁跟住啦，我哋而家對比翻佢呢兩個點嘅勢能，佢係負咗一個 mgh 噶嘛。咁所以啦，佢個 Ke 咧應該係要比佢原本呢一個點咧，佢原本呢一個點係1/2，佢要加翻一個 mgh， 咁咧佢哋兩個個能量先至係對等嘅，咁先至可以話佢咧其實係呢一個能量守恆咯。咁跟住啦，我哋睇一睇答案啦。我哋如果一開始你會見到，呢兩個鎖定咗啦。但去到後尾，我哋會發現一樣嘢喎，動能嗰度咧，佢冇一嚿咁樣嘅嘢喎。咁啊，我哋就要將呢一樣嘢就變走佢啦。但係點樣變走佢？我上面都講過啦，佢哋兩者係相等噶嘛。咁所以啦，呢度漏咗個 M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佢係等於1/2 mu² 加1/2 mu²，咁所以佢嘅答案係等於 mu²。咁所以呢度我哋鎖定翻個答案係 A 嘅咁樣。咁呢條就係第8條嘅一個解釋啊。